喺臨床上面咧，醫翻好呢啲病人咧，通常咧就係會用幾個方法嘅。首先內服中藥啦，皮膚嘅情況係內部體質嘅反應。當體質改善嘅話咧，就會令到皮膚改善嘅。大家要記得一樣嘢咧，當你食緊中藥嘅時候，你係一路係改善嘅。咁坊間有啲誤傳就話，食完啲藥咧會發晒出嚟先，咁跟住會好翻。咁其實唔係嘅，呢個要糾正翻個觀念。因為咧，如果你食中藥嘅話，你對症下治咧，一般嚟講咧，你係不斷咁樣痊癒。如果有時會加重嘅話咧，可能你係有啲外感，或者你食錯嘢，或者咧你嗰排咧可能月經嘅情況冇咁好，咁會令到佢差咗。咁中藥咧係完全唔會令到皮膚化，只係會令到皮膚改善嘅。如果對症下藥嘅話，如果平時咧嚴重嘅皮膚病人咧，咁我通常咧就會用針灸嘅方法嘅，因為針灸咧佢係物理性嘅消炎，佢會令到啲白血球同埋巨細細胞咧去翻發炎嘅地方，修復翻炎症。所以對於處理一啲咧嚴重嘅濕疹咧，通常牽涉針灸咧個效果會好得快嘅。咁另一方面咧，就係如果病人咧喺屋企嘅時候咧特別痕嘅話咧，咁我都會開一啲中藥嘅外洗俾啲病人咧，翻屋企洗翻嘅。慢慢洗完一段時間咧，個皮膚嘅皮損啊，或者發炎或者痕癢嘅情況咧，都會得到舒緩同埋緩解嘅。